我叫許晶晶，今年64歲，缺咗牙都有3-4年到啦，即係蛀到好緊要嗰陣時，咪要脫牙咯，係啦。食嘢嗰陣時唔係好方便咯，係咯。呢邊有隻，呢邊有2隻，所以食嘢嗰陣時咧，成日都即係唔係咁咬到啊，啲硬嘅嘢咬唔到，靠前邊呢幾隻嚟食咯。香港種牙咧，一來貴啦嚇，二來暫時都食到嘢就算咯，就拖拖拉拉。我哋直情親自去過其他醫院去睇過，接觸過其他醫院嘅，係啦。因為之前我個朋友咧去咗第2間醫院嗰度咧檢查嗰個牙周病，佢就話佢有3期嘅牙周病，就要4800蚊先幫佢洗牙。咁後尾咧，我就介紹佢嚟呢度幫佢檢查晒，就話佢冇牙周病。佢話翻俾我聽，佢話佢好好啊，逐隻牙同我睇，佢話淨係同我補咗1隻牙就搞掂㗎啦，收佢200蚊到就同佢補1隻牙啦。咁佢就好開心咯，唔使嘥4800咯咁樣嚇。所以我就覺得呢間醫院都幾老實啦，冇牙周病就冇牙周病，唔會呃人咯。之前做緊promo買2送1，咁我朋友中2隻，我中1隻。係啦，就抵啦。醫生有講解過，係啦，一係種法國，一係種瑞士牙，瑞士又貴啲咯。咁佢又揀法國，我冇辦法，我跟佢法國咯。咁嗰啲醫生都 OK 嘅，技術得，解釋得好清楚。